1、2、3開始。係啊 OK。 ，Hello。 Hello， 你好。係啦，今日斌啦，斌仔咧就今日翻嚟做復檢。咁斌仔咧就係我哋家用嘅客戶嚟嘅。咁我哋 AI 嘅做扶正療養咧喺家居度咧，大概我記得都係10月11月開始做。係啦。咁當時上嚟嘅時候都係我哋有拐杖啊、輪椅上嚟嘅。咁就第一日就做咗個 recover 啦，見到個問題喺邊度啦。然之後咧就起身嘅時候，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？因為你親身嘅感受最好啦，你自己可以同啲有這方面有問題或者唔知點樣解決，或者有冇啲好啲嘅辦法可以做，你可以話俾其他人聽。因為我哋第一次係冇錄影過，所以今次再翻嚟復檢做咗幾個月啦。我哋講一講第一次過嚟嘅時候，你個腳嘅感覺係點啊？第一次就冇，即係未做之前就冇乜力咯。冇乜力。係。係邊腳啊？左腳。哦，左腳冇乜力。咁行嘅時候，活動能力，如果10級咁計，有幾多級係覺得個活動能力係有影響㗎啦？喐唔到，即係嗰個腳行自己發唔到力行就係10級咯。你覺得你自己個腳係點啊？我都有9級、10級㗎啦。9級、10級，即係我當日係見到斌仔咧係攞拐杖啦，記唔記得啊？係。谷到好大力去行嗰一步，然之後個腳咧係冇力嘅，飄嘅隻腳，然後用另外一邊力去行，呢隻腳係拖住行，拖地啊，咁樣一步一步咁樣行埋嚟，當時都係我哋今日呢個位。咁就驗咗出嚟，知道你個問題個所在，然之後當日都做咗做咗嗰個 AI 嘅健康療程啦。咁我哋當日走嘅時候，你仲記唔記得個情況啊？當日走嘅時候就多日咪好夜咯。係啊，嗰日好夜㗎。都做咗幾個鐘啊？幾個鐘。走嘅時候起身再行嘅時候，你覺得點啊？都已經即刻就感覺好咗啲。覺得係有咩好做啊？個力量，即係力量多咗。行落地下嘅時候，係啊，個力多咗去行路。第一次個行嘅時候，你覺得又輕鬆咗？有力咗幾多啊？即係9級到10級，你都覺得佢都唔係冇力㗎啦。你覺得有力咗幾多？有力咗都一半啦。一半有力係啊，同本身又真係得返1成力，而家又即係做完之後就有一半有5成力，可以行到喺我哋呢個場地咧行咗10次8次，由呢度行去前台行過嚟，跟住由呢度行去前台，不停行去嘗試一下，係咪真係踩落地下係咪真係有力咧咁樣？咁然後我哋就開始做家用啦，冇辦法長期攞拐杖行過嚟，咁我哋嘅技術可以用到去家用啦。咁就每日喺家庭都有用。咁啊過咗幾個月啦，當10月、11月、11月、12月、1月、2月、3月，過咗呢幾個月喺家居用咗之後，咁你個感覺係點啊？到今日用咗幾個月啦，有冇日日用啊？有啊。有日日用。慢慢用。係。咁啊就都有即係感覺上自己覺得係明顯改善咗。明顯譬如行路係有咩改善啊？行路就都首先個平衡啦，就平衡咗。咁咧就係個肌肉咧就多咗自感覺到啊嘛。感覺到。咁啊。咁同埋坐喺度，頭先我哋傾偈，譬如坐落張床度，然後要第二隻腳上床，然後再去瞓覺啊嘛，每日都要做呢個動作噶嘛。你覺得呢個可唔可以形容一下，即係嗰個情況？因為之前隻腳都係飄，即係冇力噶嘛，9成10成冇力。咁嗰個情況係點啊？就我即係坐落張床度咧，就係
即係以往咧未做機器人咧，就係隻手去托一托，托一托隻腳，可唔可以做一做個動作？即係隻手托一托，托一托，擺上去，擺上去。咁而家咧？而家唔使啊，而家咪就隻腳遞起，咁咪自己揈落去。遞起，揈隻腳過去。真係好神奇喎！係啦，咁就對你生活就有一個改善啦。改善方便咗，就有力咗。咁我哋下一步咧，繼續，因為療養身體都要時間。首先我哋唔好俾佢繼續差落去。我哋初個目標就係控制住，即係如果佢個萎縮或者佢嗰個腳已經得返1成嘅力，可能會再差啲。另外一隻腳都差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冇得選擇啦。但係而家有 AI 嘅幫助，咁就可以做一個療養，用 AI 去戴住個手環，平時喺屋企戴住個手環去做個療養咧，咁就發生咗一啲變化啦，係咪啊？之前冇試過睇好多醫生啊，做好多項目啊，都冇今次呢個咁即係咁有效果。咁就改善咗個生活啦。我哋就係想下一步，除咗控制唔好變差之外咧，我哋有進步啊！因為而家聽斌仔今日翻嚟講翻，我哋有進步。咁有進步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向進步呢個方向咧更加好嘅時候咧，除咗有力啦、行得好啦、穩啦，咁我哋慢慢有力嘅時候咧，平衡到咧，我哋可以慢慢試下唔用拐杖啦。係嘛？我哋想嘗試下。即係我想嘗試下就係真係唔好用拐杖，真係試下自己行。試下自己行啦。咁斌仔之前我聽媽媽講啦，都有9年都係行得差㗎啦，9年㗎啦，已經發生咗個腳行一隻腳行唔到啦，已經9年啦。咁就對，自從遇上咗我哋個AI 嘅健康嘅療養之後咧，咁就都幫到好多人。咁斌仔係其中一個受惠者啦。咁我哋好希望都留個記錄啦。幾個月之後再睇翻你自己前幾個月係咁嘅情況㗎。咁而家變成即係一個進步，等斌仔自己可以開心下，同埋話一個訊息俾即係有關即係大家對呢個病嘅唔好彩嘅人，都係有一個嘅希望。我哋希望可以幫多啲痛苦疾病嘅人啦，好痛啦、痛苦啦，點解我行得唔好啊？係咪啊？咁我哋有機會可以幫到上手，係真係有好多案例嘅。我哋錄低佢，話俾其他有疾病啊嘅人唔知用咩方法啊，咁有機會我哋有個希望可以幫到咯。好唔好啊？好，多謝晒。多謝斌仔，可以話俾其他人聽，等我哋可以有其他人除咗有呢個腳患嘅時候，仲有啲咩問題可以過嚟做 AI 嘅中醫檢測啊？好，好啊，多謝晒。唔該你。Thank 好 you。好。